冬天啊，最需要一碗暖心嘅湯啊！今日呢款蓮藕章魚湯入口清甜，暖胃暖心，食材豐富，營養均衡啊！今日呢，我哋嚟煲一個冬天好適宜飲嘅湯啊，就係蓮藕章魚紅蘿蔔湯啦。我哋睇下有咩材料先。首先呢，就係有蓮藕、紅蘿蔔，呢度呢係豬骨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乾嘅章魚，另外呢，今日嘅配料呢，就有果皮啦，同埋栗子、綠豆嘅。咁如果你用花生眉豆都好適合嘅。咁我哋一齊嚟試下今日煲呢款湯啊！首先呢，我哋就浸呢個墨魚啦。呢個墨魚呢，好喺啲鋪頭買翻嚟係好乾嘅，所以我哋要浸下佢嘅，大概浸個零個鐘頭啦。我咧就揾咗個桶嚟浸啊，因為咧比較容易塞個米入去啊。咁樣塞入去浸咧係好過揾個碟浸嘅。咁當然啦，最重要嘅目的咧就係要浸咗佢嘅，所以咧我將塞去浸，好似咁樣塞咗佢，係啦。或者你呢個咧就要首先做個準備功夫啦，跟住再加啲水。咁咧浸咗佢咧，大概浸個零兩個鐘頭啦。浸軟佢咧，陣間煲出嚟咧就會更加有味啦，同埋咧係可以去除咗啲雜質嘅。好，跟住另一個要浸嘅咧就係啲綠豆啦。咁咧我今日買嘅栗子咧就係冰鮮咗嘅，所以都要浸一浸個味道，即係乾咗、真空咗嘅，所以乾啲嘅。咁就唯一一個好處咧就唔使再揾熱水渌過啲新鮮嘅栗子皮啦。咁個味道都差唔多嘅，咁浸一浸佢咧，陣間煲湯咧更加易出味。咁我哋將啲栗子同埋綠豆浸一浸佢。好，同時間咧仲有個果皮㗎嘛，我哋都浸埋。好，呢個事前嘅功夫咧就首先咁樣做到呢度好啦。跟住啲豬骨咧，我哋就要出一出水嘅。去除雜質啦，同埋會乾淨啲啦，同埋冇咁肥膩都係有幫助嘅。最主要咧就係咧啲豬肉一翻嚟咧，除咗清洗之外咧，淥一淥佢咧係會去除啲腥味同埋去啲雜質嘅。煮到咁樣咧，見到好多啲灰色啊、啲 bubble 啊、啲泡沫出嚟咧，其實呢啲就係豬肉嗰啲雜質同埋冇污糟嘢血水啊。所以我哋一定咧煲湯之前咧，一定要係揾熱水燙過。燙乾淨咗個豬肉咧，再去煲咧個湯咧先會乾淨同埋更加鮮甜嘅，冇咁腥嘅。好，大家記住啦。咁跟住呢個落嚟咧，呢個豬肉搞掂咗之後咧，我哋就過一個冷河再沖洗多一次。跟住落嚟，我嚟處理其他材料先。首先呢，就嚟批皮，批咗啲紅蘿蔔皮，再切成細塊，放埋一邊呢等陣用。話時話啦，有時候聽到啲批皮聲，尤其係錄影嗰陣其實都幾療癒，幾好聽㗎。所以呢，有啲影片呢，淨係有自然聲，都好好睇㗎。當然啦，蓮藕咧都係要批皮嘅，再切成細塊。若果你時間唔多夠嘅咧，越細塊個味道越出㗎。拉晒絲啊個蓮藕，正喎，好。啲窿窿咧有可能咧係會藏咗啲泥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切完之後咧要仔細咁再沖一沖佢，確保咧唔會食到一陣泥味啊！好，洗乾淨咧，我哋就擺埋一邊先。
我哋之前浸泡過嘅材料，包括綠豆、果皮、栗子呢，都要再清洗下，保持乾淨啊！最後當然唔少得今日嘅主角章魚啦，由章魚乾浸到變軟，再慢慢清洗乾淨，味道會更加好㗎。今日煲湯嘅水量呢，大概就係2大碗左右啦。再逐樣呢將啲材料放入去。水量咧最好就係可以冚過晒所有嘅材料，就最為適合啦。今日嘅材料啊都幾豐富㗎，所以個水量多少少咧影響都唔大嘅。煲湯咧，記住係凍水落鑊喎，先大火煲滾佢15至30分鐘，等到啲材料出味，你聞到啲材料味之後呢，再轉細火煲多大概個零2個鐘頭啦。鮮甜美味嘅蓮藕湯就完成㗎啦。冬天飲呢個蓮藕章魚綠豆湯啊，真係十分之適合㗎。佢係一款滋補養生嘅湯嚟㗎，能夠補氣血、健脾胃、潤燥，特別咧就適合乾燥嘅秋冬季節飲啦，滋潤身體啊！呢款簡單美味嘅湯水呢，我自己就十分之中意飲啦。你中唔中意呢？最後記得 CLSS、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。我哋下集再見。拜拜。